咪編佢咯。啱啱喺度畫。寫個啱啱佢啊，之後咧你又咁畫啦。啦，寫個一字落去啦。我明白你嘅意思啦，下次你唔使寫啦，最好唔寫下啦，標明啦。你寫唔會驚你做錯咯，方便你自己啊嘛。記住呢度你嘅呢度根據文章內容字啲題目，我喺呢個文字上填咗明輝啲資料，説明明輝查嘅，你有興趣讀咩㗎？我填咗俾你聽下，望住，我讀文章俾你聽，望住呢度。小學1年級的校園生活很快就結束了，我在這裡度過了愉快的1年。令我最難忘的就是我在這裡結識了一位好朋友，上學的第一天，班主任和老師派我們編排座位。一位個子和我差不多的男同學坐在我的旁邊，望住，他就是我第一個認識的同學文輝。我聽下睇字啊，媽咪讀緊字，你個字好多字你唔認得啊。我和明輝的性格很相似。都喜歡熱鬧，也喜歡做運動。你哋喜歡啲咩啊？明輝喜歡熱鬧嘅，都中意做運動嘅。阻住我睇唔到啊！而更巧的是，原來他就住在我的樓下呢。明輝住喺幾樓下啊？因此我們每天一同上學，平時又一起溫習。一起到公園跑步，明輝的成績比我好，又常常教我做功課，所以先生啊，我找你啊，所以我把明輝當成一位好老師。下學年我們會一起升讀2年班，我很希望明輝做我的鄰座同學。這樣我們便可以繼續一起學習了。你哋講係咩啊？明輝嘅興趣係做咩啊？學咩咋？你興趣做咩嘢？你哋有咩興趣？我再讀呢段説話俾你聽下。我和明輝的性格很相似，都喜歡閱讀，也喜歡做運動。即係咩啊？你嘅興趣係乜嘢？你嘅興趣係喜歡乜嘢？玩咩啊？邊個話喜歡閱讀啊？喜歡做運動啊？興趣啊嘛，寫啦！喜歡閱讀，做運動。寫呢個閱讀落去，做運動，快啲啦！而家做埋一兩個啊！我就都肥啦。快啲啦！做完就要做㗎嘛。快啲啊！呢個先咩啊？快啲啦！呢度啊，你喜歡做咩啊？明輝喜歡做啲咩嘢？
做咩啊？快啲寫啦！喺度話我頭先未做嘅啦。你喜歡咩啊？閱讀，除咗跑步仲有乜嘢？做運動啊！喜歡乜嘢啊？閱讀啊！做運動啊！快啲做啦！閱讀，寫閱讀先啦。喜歡喜歡咩意思啊？唔得啊！要寫埋呢個閱讀啊！上邊呢個做運動啊嘛，喜歡閱讀，喜歡做運動。你自己編住佢啦，閱讀。點啊？前排呢度咩運動咯？攞下手機嚟，林美晴。到5分鐘。冇啊，好過啦。呢份紙咁鬼死差嘅，老師喺邊個啊？呢度講咩啊？呢度講咩啊？嚟啊！我去翻譯啊。邊度啊 ？Use to 即係要用呢個符號去喺最後一段喎，要睇清楚啲字母多啲咯。呢啲咧咩意思啊？評分咯，即係你串字啊係好好嘅，跟住要嗰啲標點符號啦，跟住係唔好嘅，跟住之後嗰啲 correct 嗰啲句子啦就麻麻地啦，跟住之後嗰啲 and but or 同埋 to 就唔好嘅，其他都係好好嘅。仲係啊！你唔知同佢搞乜嘢啊嚇？animal 啊嘛，你係70幾分睇㗎？嚇我㗎？係啊，仲鬼渣㗎！咦？點解你冇啦用咗嗰份嚟做啊？你又錯。好舒服啊！呢度寫。我嗰個係我嘅英文。呢個炒咗佢啦。篇文章記述了同文班形式以相似的前形，我和文班喜歡的事情。喺屋企做咩啊？我同文班中意做啲咩啊？打機啊！你都要睇電視嘅咩？你都係睇講啊兩個啊，一就讀書，一就跑步做運動。呢個咧，基本
你要陳述乜嘢？睇嚟啲車，我會換顏色咯，來倉處。得啦，唔俾佢啦。好啦，曹賢啊，擺功課袋，行過嚟，林先同喺邊度啊？功課袋，功課袋。做完擺功課袋先做完擺功課袋先講，開。得啊，邊日要翻啊？中英數啊，中英數啊。邊日？你嘅功課你唔做完，你唔使翻去先。啊，就係得中英數㗎咋。過嚟都有做咗。食咗啦，而家食夜晚餐，行過嚟啦。我會遮你咧。遮你啊！遮你唔做完功課就冇睇啊！㗎。點咗啦，行過嚟啦。我嚟看看那個。有個行過嚟，佢就唔得咩？好先。過嚟啊，林天堂。好啦。呢個功課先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嚟做完，你行唔行過嚟㗎？一陣啊。一陣先考啦，剩曬所有功課先嚟考啦。係啊。還嚟。有冇？呢張紙我剪一刀有幾多個三角形啊？從中間線剪開嚟有幾多個三角形啊？一個三角形啊？你寫一係中文嘅一嘅咩？呢個做數學嚟嘅喎，點解你寫呢個二啊？係咩時候寫呢個二㗎？係咪一個大字㗎？有冇大字喺度啊？兩個三角形係啦，以下
將來所有，唔係冇下個啦。兩蚊銀仔啊！上完你嘈住啦。好啦，唔該你先啦，我都唔好做啦。俾得你。你冇改啦，改啦，冇改啦。啊，裝下書包去，裝入去啊！聽唔聽到啊？你要我咁快就執書包？唔使執書包啊，書唔使帶啊，呢啲功課要交啊，交課冊要帶啊。要帶零食添。帶咩嚟？一陣放。帶要帶。我先啦。呢個作業。話咩話？早餐唔食麵。老師話咧，我話你真係睇啊！老師唔鬧你咁點啊你？老師唔會鬧啦。會啊！你唔食嘢都得。因為要帶面細你又話唔好我做功課就冇得帶零食冇啊！改啦。嗱呢個要改剔啊！做咗嘅功課要剔啊！攞筆喺邊啊？食完未啊？攞翻支筆嚟。呢度要改啊！呢個功課未改，你睇下。你又寫喺度，人哋有冇寫？攞翻嗰啲啦。你夾嗰啲攞翻。人哋都冇寫大幾個，你寫中文冇寫。咩呀？咁我而家問你咯。我而家問你。唔多謝啊！重新畫過啦，老師叫你。行過嚟畫咗先，要切住啲線畫㗎。要黐住條線啊！呢個都係啊，要黐住條線啊！用間尺啊！老師要求要畫。行過嚟聽唔聽到？係啊，要點啊？好啦，要點啊？畫好啲咯，係啊，我都唔。
己是很如何很讲的这样的一个操作，这样好帮我写。同你同啦，講完未啫？你講完放低啦，我會幫你釘翻㗎啦。